山頂廣場啦，山頂廣場起步最靚噶啦嚇。早晨晴，講下今日嘅天氣啊，天氣啊非常之好有詩情畫意。係啦，煙雨迷蒙，係咯，係啦。有啲濕濕地嘅感覺。呢度係見到啊各國嘅遊客都會喺度噶啦。港島徑由山頂起步開始，跟住一路沿住行啦，跟住兜咗落去薄扶林水塘啦，跟住就再過就去香港仔水塘啦。咁或者介紹呢間啦，太平山啦，好出名嘅餐廳啦，但係今日唔會幫襯嘅。未來都唔知會唔會幫襯嘅，因為你有冇幫襯過？我其實冇入過嘅，我印象我冇入過。應該係幾貴嘅，係好很貴的。好啦，咁我哋由呢個叫做咩啊？亞力道，夏力道係啦。好。咁啊一直慢慢行啦，呢度神運徑嚟嘅，都有風景睇嘅，沿住。本來都係有嘅，但係今日睇雲咧，睇霧。啊，講下啦，呢度叫夏力徑啦，但係其實直行就去到盧吉道係嘛？係啦。咁盧吉道有咩好睇啊？盧吉道咁啊，梗係睇落去維港啦，成個維港嘅海港景啦。咁但係今日我哋應該就唔去盧吉道噶啦，因為呢度兜個圈咧，又翻轉頭咧，就去翻山頂廣場。即係話頭先我哋起步點啦，係啦，兜個圈。如果即係想上山頂睇下風景，兜個圈咧，其實幾好嘅。呢度約莫係1個小時多啲咧，咁就一個圈去翻山頂廣場。咁啊喺山頂廣場 hea 下，休息下 shopping 下，咁啊都唔錯。今日好大霧啊，啲路又滑，都有啲危險嘅，其實跣。呢段路啲山頂居民啊當後花園神運徑嚟㗎啦。咁咧其實咧喺山頂廣場咧，除咗兜呢段咁嘅去一個環住個山兜盧吉道睇風景之外咧，你山頂廣場咧就可以有條車路咧上山一路上到仲高啲嘅山頂，佢有中間會經過一個花園，都好靚。哇！有啲微型瀑布。通常咧啲霧咧一般去到中午都會散嘅。咁啊，今日睇下情況點啦。呢段路一路兜過香港仔水塘咧，都遙遠㗎，因為佢兜咗好多個山嘅。由頭到尾行過一次咧，就即係由港島徑都唔算有，不過都行咗九成5㗎啦個路。嚇，有咩體會咧？體會啊！有咩感想咧？後段其實就風景唔係咁多嘅，中段啊尾段風景會多啲啦。咁呢段路咧，亦都好多啲居民喺度放狗。嗱，其實呢條路咧係有車行嘅喎，因為佢有啲行入裏邊咧，其實有啲別墅、有啲民居咧，佢係呢條唯一嘅車路通去個民居嘅。咁所以間中咧係要避車嘅。再行多幾百米到咧，就會有個公園，即係落山嘅路。應該係咪就係同盧吉道嗰個匯合點啊？係冇錯。所以如果選擇一個天朗氣清嘅日子嚟到行，由呢度開始行咧，如果港島徑你係想都睇風景啊，細心欣賞咧，起碼都要分，我相信要分3次嚟行。係點解咧？因為一日行唔晒。因為如果全程有50公里，咁50公里你由朝就要行到晚，咁你係咁不斷咁行㗎啦。即係由天光行到天黑。係啦。咁如果選擇係一個夏季嘅日照會好啲咧？日照時間長。
呢個不在話下，不過就會好熱咯。你有要係因為喺中午嘅時候，你可能行到一個冇樹蔭、係啊，禿頭山，曬到你好熱啊！頭先問你啊，個歷史有冇根據咧？呢條港島徑話我要翻去查資料。要查書喎，呢樣嘢就不過呢個好肯定，因為早年啲英國人喺度落腳喺度住嘅時候咧，所以佢哋成個山頂咧，其實好多呢啲咁嘅分岔路，見到有車啦。好啦，我哋真係見到一個乘機啦。真係要查啲典故嘅。其實佢早年咧，其實山頂係淨係得英國人住嘅啫，淨係得鬼佬住嘅。咁曾經好早仲有架車嚟。曾經好早期嘅時候咧，港督其實就係住在最高嘅山頂嘅，即係太平山頂。間屋唔存在，但係佢仲有啲遺址喺度嘅，所以都好值得去睇睇嘅。佢其實就喺老襯亭就繞住一個山腰，咁兜個山腰，佢就去翻老襯亭咁啫嘛。咁我哋唔去得咁樣兜嘅，因為我哋今日中途又要，因為要接住港島徑行嘅。相當好啊！嗱，而家其實慢慢行都冇出汗嘅，而家都。好啦，好似就呢度開始咯喎。係啊，嗱，有個公園。頭先講到個分叉位，話以前唔知18幾年嘅時候19世紀嗰啲港督住嘅咧，嗰個官邸咧，呢度有條 short cut 一條路咧，就上到山頂，去嗰度。咁就係呢條石級。係啦。好啦，見到盧吉道個名啦。咁我哋係沿住邊行啦？我哋都繼續下力道咯。好。如果想行得更舒服咧，平日嚟咧就好清爽。我哋唔係行呢度落去啊？呢度落去邊啊？都可能係香港腰嗰頭嘅咁樣。唔知，最知一條路啦。或者介紹下呢度啲本地嘅植物，同我哋喺香港其他郊野公園行嘅植物所見嘅品種咧，呢度係比較原始啲嘅，係嘛？話呢啲又要揾專家嚟到你係專家啊嘛，我梗係唔係啦。其實呢啲咁嘅行山路又好，或者係休憩郊遊路都好啦，都係其實好多年前嘅，應該係啲真係英國人喺度開發出嚟。咁佢純粹係方便佢哋散步啊、健身啊、跑步啊。咁我諗閒閒地好多路咧，冇80年，冇100年都有80年嘅。咁而家當然佢就會鋪靚啲啦咁樣。咁所以兩旁啲植物咧，有啲係都刻意去種嘅，但係有啲其實都佢好自然地等佢生長，冇乜特別嘅都。咁當然間中都會有見到一啲洋紫荊啊啲咁咯，但係呢帶好似唔覺有。頭先講開洋紫荊咧，其實我哋
稍後我哋會行到去經過呢個薄扶林水塘咧，據聞咧洋紫荊咧香港第一次發現有洋紫荊咧喺嗰個位置嘅。今日好多路咧，加上係大霧咧，都會係咁樣沿住個樹林啊咁樣一路咁行嘅。由呢個山頂廣場行過嚟，大概幾個字到，咁啊已經到咗呢個點啦。咁啊開始接落去小徑。咁我應該係喺靠西面嘅一個較為高嘅山嘅西高山咯，係咯。咁你見到嗱呢度西高山，另外有一個龍虎山。咁呢度都係港島西面咧兩個較高嘅山。但係我哋唔行噶嘛，嗰邊唔行，我哋跟住落噶嘛，係冇錯。應該沿住度落係嘛？係啦。OK。望落去就係瑪麗醫院。嗱，我見到好近嘅啫，就喺下邊嘅啫。數碼港靠左手面啦，前面就係係啦，對面就係南丫島啦。其實呢度就係嗰個方向啦。我哋行落啲咧，都會再近啲呢啲建築物嘅。咁好啦，而家開始行。都係一公里多啲到嘅啫。港島呢邊特別多啲，即係除咗主徑咧，經常留意側跟梗係有一啲唔知喺邊度插入嚟嘅徑，所以咪話佢其實佢係呢啲咁嘅行山徑又好，晨運路又好咧，佢啲西人咧係已經好充分開發嘅，咁所以同一座山咧，佢不同高度都係好多條路嘅。即係你講圍住佢等高線啊？係啦。基本上而家我哋落咗呢條小徑咧，就唔辛苦嘅，都係大致上都唔係好平路咁樣，係一路行過去薄扶林水塘咁樣。其實呢段咁嘅小徑咧，就係
喺瑪麗醫院山頂。嘅樓頂度喺度行緊嘅啫，一路繞轉。我回想起數十年前，當時港英政府個港督阿麥理浩咧，我想問呢度出唔出街嘅呢段嘢？嚇？呢段嘢會唔會出街嘅？可以嘅，都冇乜大礙嘅。講歷史。係啦，佢嚟到香港履新做港督嘅時候咧，佢就有一個宏圖大計，於是乎咧，佢就搞咗一啲新市鎮嘅計劃。咁咧，當其時咧就開咗好多新市鎮，包括咩屯門啊、沙田啊、將軍澳啊，好啦，幾十年之後咧，呢啲新市鎮咧就全部都發展得相當繁榮啦，甚至乎人口都講親都幾十萬咧，但係呢幾十年來咧，似乎咧就無論係其後嘅港英政府又好，其後嘅回歸嘅政府都好啦，似乎冇再有啲咩新市鎮嘅計劃喎。咁所以你咪見到而家你想話諗有啊，東涌咯，係啊，東涌咯，作為咧係東涌。東涌，但係因為係後期回歸前起機場嘅產物嚟㗎嘛，都係。咁所以你冇新市鎮嘅計劃，你咪搞到嗰啲土地咪買少見少啦。其實香港係咪真係冇地方再搞新市鎮咧？其實呢度值得去研究啦。講到勁啊，繼續沿途講到勁啦嘛。呢度就係薄扶林水塘。香港啲山咧比較都唔係好多啲溪澗嘅。好，講起條溪澗啦，我哋呢啲乾啦，冇水啦，經過好多啦。係啊，呢啲唔算溪澗，呢啲係乾澗。係啦，因為佢可能冇溪嘅澗。落大雨，認真大雨，呢個雨季先會有啲水，平時都冇水㗎啦。但係呢條路稍後會見到一條溪澗係有水嘅。行山如果冇溪澗咧，有時就會覺得好乾好寡啦。我個人覺得。唔係睇風景都得咩？你如果可以有啲溪澗坐低落嚟，好清涼嘅，玩下水，洗個面。
啊，有水啦喺度，見到未？真係有水啦，唔係吹水啦。嗯。好，飲啖水先。好。我話有時行山咧，除咗話見到呢啲植物啊、大自然之外咧，你都會見到好多人物嘅。咁好似我哋沿途都見到呢條港島徑係會好多外籍人士啦。咁呢個好正常啦，因為香港係好多外籍人士喺山頂度居住噶嘛。咁你都會見到好多年青人啦，呢個正常啦，佢哋會健身啊、跑步啊、練行山啊。偶然咧，你都有可能會見到一啲咧，比較唔係好似香港居民嘅人喺度行山嘅。咁特別係一啲似內地人嘅人行山。咁呢度都分幾類喎，內地人。而家越嚟越多咧，啲內地人咧。佢係好中意香港嗰啲山嘅，係好安全嘅，所以佢組團咧落嚟行山嘅。行完咧，甚至乎係即日回翻去深圳嘅。咁但係咧，亦都唔少咧，係你會見到佢唔係好像即係嚟呢度郊遊行山，佢似乎四圍望，四圍去觀察，佢哋似乎有啲目的而為咧。嚟到喺度行山，咁你可以想像佢喺度係喺度做緊啲調研啊嚇，喺度好似研究咁，研究乜嘢咧？有啲咧係有啲不軌企圖嘅。咁最壞嘅不軌企圖當然係要劏死牛啦，要行劫啦。咁呢個偶然都會發生啦，但係。當然，佢呢啲咁嘅人，如果佢做呢樣嘢，梗係佢都要冒啲險啦，冒佢走唔甩嘅時候俾人捉到啦嚇。唔少咧，其實咧呢類人士咧，其實咧佢喺度揾緊一啲值錢嘅一啲樹或者啲植物，就揾到咧，佢就等時機咧就掘就掘走，就運翻去。可能去大陸啊咁，通常去掘嘅時候咧，都會喺深夜嘅，所以咧其實就你都唔知佢掘走咗啲咩樹。咁就有陣時你行過啲山路咧，側邊咧點解突然間有個窿唔見咗嘅咧？佢就成棵樹掘走咗嘅。咁當然啊，佢都唔係大樹啦，啲可能有啲樹苗啊，或者係小樹咁。咁通常都係一啲樟樹啊、羅漢松有啊咁啊，係嗰類啦。總之係值錢嘅，總之掘翻去咧係可以賣到錢嘅啦咁。所以咁你係咪想呼籲下啲朋友行山嘅朋友留意佢哋咧？你最好影低佢幅相，你定點咧？通常佢哋都好醒目嘅，去做呢啲俾你見到咧，佢都會扮行山嘅，咁所以你都冇乜。你都正如你話齋嗱，好似會唔會係呢棵樹啊？唔知㗎，不過呢棵樹一定唔係啦。似乎係可能俾人，因為佢可能阻住條路啊，俾人鋸咗嘅啫。咁你好難嘅，因為你都唔知道佢扮行山，你又冇證據話佢為非作歹。咁我着得樣衰唔代表我唔係行山。咁所以都相當困難。不過你除咗行山之外咧，佢可以嘗試多啲觀察係不同嘅事物咯、人物咯咁樣。但係頭先咧鏡頭都見到好似見到有兩位，一至兩位，係啦，都幾可疑嘅，因為佢似乎咧都多次行山，係喺度搜尋緊一啲嘢，拎住個膠袋，佢孭住背囊嘅，但係即係你，所以你見到神色咧。你行得多，你就知道咧，就佢唔係好像真係嚟郊遊行山。咁你為咗要澄清，咁你係咪應該同佢傾偈，想睇下佢做乜嘢？睇佢對答有冇窒下。你如果你人多嘅，其實可以做呢件事嘅。一個就唔好啦。係啦，咪我費事第日見報紙。扮傾偈咁樣點啊係總之問下啲
郊遊嘅嘢啊咁樣咯。但係要人多先做到啦。最少2個或以上啦。咁你而家好似警訊呼籲咁喎。因為我行咁多年咧，我都耐唔耐都會見到呢啲人㗎。近呢幾年啦，定係過去已回歸咗17年都見到咧？都係近呢幾年多啲。3、5年啦。係啊。講開話，你行喺路邊，突然間有冇見到啲窿啊？又唔係話所有見到點解突然間唔見有個窿出嚟嘅咧？一嚿石嚟嘅，咁俾人搬走咗啫。你以為係喎？其實咧，特別係有啲有野豬出沒多嘅地方咧，好多時咧啲野豬咧都會挖好多窿嘅。不過咧，野豬挖嗰啲窿咧，同掘樹嗰啲窿咧，其實又有啲好唔同嘅。通常野豬咧就係其實佢係喺度挖嗰啲樹根啊，或者係挖嗰啲蚯蚓啊嚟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一般咧佢又搲開晒啲泥，佢就唔係專登挖一個窿，咁就走㗎啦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就路邊咧就有時搲開啲泥咧，搲到咧好亂嘅。咁呢啲係野豬製造出嚟嘅。好難得啊！呢段路都有幾段都有啲小溪㗎。以咁嘅季節嚟講，夏天嘅時候行到好熱咧，去玩下水咧就好舒服啊，好正。剛才見到幾條小溪咧，啲引水咧就會流咗落去薄扶林水塘嗰度嘅。去到咩位啊？呢個接翻呢個由山頂廣場有一段呢個落薄扶林水塘一段，其實都係水務署嘅路嚟嘅。啊。明白。咁如果唔呢度轉彎，呢度有咩啊？一路一直去咪去置富花園咯。哦，OK。係啦。
呢度一路都係咁落去啦，咁啊接翻落去貝路道，咁就去香港仔水塘啊嘛。呢邊路咧都可以衝上去山頂嘅一樣，所以咧你見到香港港島呢個西港島咧，其實好多路咧上頂嘅，係啦，兜嚟兜去都係去山頂啊咁樣。就野豬挖到噶啦，你點知係隻豬咧？唔通人挖咩？有㗎，即係呢啲都係啦。係啦。呢條路咧有箭豬添啊！啲箭豬嗰啲箭咧我都執過幾次，有啲咁長嘅。啊！今朝早咪話好大霧嘅，而家散晒啦。應該啲東面嗰啲蛇咧，應該都已經甦醒㗎啦，而家開始出嚟嘅。所以你揾到尖棍就攞嚟搏蛇啊！呢度呢段路我都見好幾次㗎啦，見蛇。嗱，或者你解釋下點解有馬嘅？我其實想問。嗱，薄扶林咧，嗰個薄扶林水塘附近咧有個薄扶林騎術學校嘅，係馬會管理嘅。咁啲佢間唔中咧，嗰啲教練咧會帶啲學員咧，會騎住馬咧去行下啲小徑嘅，俾啲馬去運動啊咁樣嘅。咁啲小徑咧都有經常都會上斜路落斜路嘅，其實。所以行山經常都會見到啲馬，咁但係你見到有啲路咧都即係話俾騎馬啲人知啊，邊啲路唔行得啊，唔好再行啊咁好明顯咧，呢條路咧啲馬會行嘅，咁你咪見到嗱呢啲工程咧，好明顯係因為我睇住佢起嘅，幾年前整嘅，咁佢。因為呢啲路滑啊，如果啲馬咧，嗰啲馬蹄咧，咁啊會跣落嚟，所以佢整上定落都跣係嘛？係啊，佢整翻啲俾佢護下咯咁樣。咦係喎，真係幾好喎！所以人行都得。好奇怪，即係咁靚嘅路，佢整到咁樣咧，就係俾馬行嘅啫，其實。呢個時間咧，好多呢啲咁嘅花，迎春花。嗱，你見到咧，呢棵松樹咧，一開咗啲松花，佢遲啲咧就會結松子、松果。嗱，啲松花咧有花粉嘅。見到？哇！
咦，嗱，呢啲咁點睇啊？呢啲咧就好大可能咧就係拔樹黨。我頭先講啦，嗰啲去就真係挖嗰啲樹啊。咁呢啲咩樹嘅？呢啲唔知佢挖咗啲咩樹喎，因為佢唔識佢挖走咗咯，已經係啦。嗯。但係會唔會係漁農處嗰邊啲人啊？唔似，呢度唔係好似，呢啲應該就挖樹黨。因為佢哋嗱，我見呢度都好多類似挖緊嘅。而家咧都嗰啲即係挖樹黨啲人咧，都唔係話一定話要揾啲好名貴嘅樹嘅，總之有錢揾咧就嗱呢度。好，再介紹翻你嘅。呢度咪清晰啲咯，嗱。你間屋喺邊度啊？傻啊！你啲私人秘密唔講啦。俾人知道邊度都冇所謂啦。成帶就係置富花園，右手邊遠啲嗰度就係嗰個叫薄扶林花園。咁向住海嗰邊出邊嗰堆咧豪宅咧，就係嗱，我哋見到三支煙通，介紹下三支煙通嘅。嗰度就南丫島啦，係啦。如果睇到嘅話，不過我都好懷疑。太朦啦，今日。今日冇風啦，如果唔係見到風車添啊。係啊，好。誒，見到，風車都仲轉緊啊。見到，不過有啲微風。係咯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觀景艇咧，就有啲風景睇下㗎啦。咁啊，呢個景都係相當唔錯嘅。咁你見到下邊咧，好明顯就有個避風塘啦。呢度就係香港仔避風塘啦。咁啊，遠處嗰度就鴨脷洲。咁啊，再你靠左手面嗰度咧，其實就係鴨脷洲個海怡半島啊，佢成個海怡嗰啲啊，咁啊。呢邊呢度對落嗰度就係田灣，咁啊有個墳場啦。遠處嗰度就係香港仔啦。咁再遠啲嗰度就係應該就係避風塘嗰度，再遠啲嗰度就係海鮮黃竹坑係啦，黃竹坑海鮮舫嗰度啦，係啦，最明星啦。遠啲見到有個好似個塔嗰度就海洋公園啦。未必睇到啊！呢度太望。係啦。咁啊，呢個景就係港島南嘅景嚟嘅。係，揾日再嚟影啦。呢個其實呢個景都係世界有名㗎啦。不過可惜呢度咧見到有啲電纜。如果冇電纜咧就非常好，不過可惜就有。我哋陣間就會行低啲嘅，咁行低啲咧就會避開咗電纜，咁啊仲睇得清楚。不過就會嗰個高度矮咗啲咯。
哋由山頂經呢個薄扶林水塘，咁而家又嚟到呢個香港仔水塘啦。其實薄扶林係喺上面過啫喎，我哋都冇實質係經過見到喎。係啊，咁都見到下邊嘅水塘嘅，望到嘅，側啲就相當唔錯，好舒服。雖然上午咧就濕濕地有大霧，不過一路都冇落雨，又冇乜太陽。我哋喺上水塘咧就落到嚟呢個香港仔下水塘。咁啊下水塘咧其實喺佢個位置喺個金馬崙山嗰度個山下嘅，同埋有個叫班納山同埋田灣山之間嘅香港仔水塘啦。咁佢分為上下水塘。咁香港仔下水塘咧原本咧就係為咗香港仔大成紙廠。佢係一個私人水塘嚟嘅，即係嗰陣時做紙用。1890年嗰時興建，即係為咗配合香港仔河谷供水計劃，而被當時嘅政府咧接管同埋改建。後期喺1932年咧就重新再啟用。咁總容量為41萬立方米啦嚇，咁就其實我諗係都呢個容量都係相當細嘅，唔係好多嘅啫。香港仔水塘被附近嘅山坡包圍住啦，咁雨水直接咧就從山坡流落水塘度啦。咁咧就有個水壩咁啊截住，咁啊可以就攞嚟儲起啲水啦。而家啲山坡咧就都成為咗呢個水塘嘅集水區啦，所以包圍住呢個水塘咧就好多密林喺度嘅。正正就係佢因為包圍住好多密林咧，咁呢啲集水區咧就蓄咗好多山水，咁佢係咪可以一有雨水嘅時候，佢咪可以留住咁流落水塘度咯，咁樣。咁係啦，我哋都介紹咗呢個香港仔下水塘啦。
塘嘅入口啦，郊野公園入口啦。